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馬同德。咁啊，今日咧就係有好多朋友咧就同我講咧，就叫我哋介紹下我哋嗰啲壁爐俾大家。咁我哋係做咗20幾年咧，就壁爐噶啦，主要咧就係做俾逼嗰啲5星級酒店咧高尚嘅住宅咧咁同埋咧就出口，去世界各地嘅，咁有好多品牌咧都係用佢哋個名咁樣就出口俾佢哋。咁咧就希望各位咧就即係訂閱我哋咧，咁我哋可以俾多少少資料咧，就放上去俾大家參觀啦咁樣。希望大家即係捧場咧因為壁爐咧本身咧就係主要有分真火同假火嘅。今次咧我哋首先就將一隻智能嘅酒店壁爐，就香港好多嗰啲上市公司嗰啲主席同埋5星級酒店好多種地方佢哋屋企都有用嘅。咁好啦，各位咧就多啲捧場啦。